係如果有 special need 嗰啲咧，我接觸到有兩個家庭咧，有一個佢個小朋友係自閉症嘅，咁佢就用到政府 standard 嘅 Autism Fund 申請，OK，到嗰個嘅錢，佢6歲以上每年有我冇記錯6,200到做 training 咯。不過就係咁，佢又要自己去揾一啲 lab work。咁我另一嗯個細路咧，識咧就係、有少少 ADHD 嘅。咁佢就用另一個嘅 funding，不過就去 centre 嗰度，即係去間中心嗰度攞服務。咁佢哋兩個都未 PR 嘅，即係兩個家庭都未 PR。嗯，要評估都評估都係要，要自費，係都要啊，好棒自費嘅，係喎，啦。咁係啊，其實好多就家長都俾嗰個自費嘅評估去嚇窒嘅，因為其實嗰個係啊，因收費都幾為貴嘅。好貴啊。其實相對嗯香港嚟講，佢嗰個收費真係貴啊，貴嗯即係1倍有多。即係因為香港你嗯，都可以等政府，咁就唔使錢嘅。咁係，如果你出去做 private 咧，其實都係大，即係都即係咯，嗰個數都嗯我冇記錯1,500定2,000，我即係嗯之前係幾年嗯前㗎啦。咁但係嗯，呢度講緊都 double 啊，嗰個價錢咁樣係係樣，係。係啊，都幾貴。